牛牛的故事之網球續集，呢個就係牛牛啦。佢而家做緊咩？而家就係打緊網球啦。睇個網場係嘅，send緊咩啫？唔好咁樣搞。send 咩先撳咁耐嘅咩？由朝撳到黑嘅嚇。咩由朝撳到黑啊？打幾多封啊？幾多千封啊？媽窿啊！500封 message 俾我慢慢嚟打啊嘛。我啲 message 字係青色喎，有粒波跳嚟跳去啊！呢個 message 真係得意你，我都要學下㗎你。我真係未打過 MMS 我都未打過。MSN 啊 MMS。係啊，呢個 MSN 嚟㗎。哇，得意喎果然。有冇睇過呢個電話濕濕地啊？都係有 MSN 嘅都係。哇，係唔少嘢喎，牛牛真係牛牛啊！我哋換個角度嚟睇佢先。你攞個角度睇我都係一樣嘅，唔使驚。都係要即係。正打錯字我都係。打錯字最多 cancel 再打過啫。係啊，我唔想打錯咁多個字㗎都係。嗱，啲正牛真係好唔聽話啦，鞋都唔着對你睇。鞋濕開，唔好忘記。濕開喎，呢邊牛皮鞋嘛，梗係邊度咁容易濕嘅？你睇，我 send 晒 message 唔使驚。我先仔喎。嗱，就喺度鬧我孫仔教壞他人啊，唔愛唔愛。唔乾嘢，你有燒過啊嘛？燒過唔代表係要愛㗎嘛。愛嘅有時候啲人係咪減下壓嘅肯定愛嘅。你又出去減壓啦？赤裸的牛牛。我啲咩赤裸啊？邊度有啊？呢度嗰啲有褲腳㗎，你啲。你睇下你個美女啫，你睇個美女啫。係咯，美女啫。好，拜拜。他們阿斌，你是 assistant 罷了啊，你不是 manager 啊。assistant manager 笑死你懂嗎？冇有拍埋我影埋點啊？影埋你吹煙，然之後呵聲嘅。啊 ？YouTube。有看到嗎？沒有啊，你再去優酷哦。正話我 send 給你，好啦，有。